哟，这唐朝古代人民还真是热闹呀！大龍哥，你喺邊度？快啲出嚟咧！呢度堂堂嚟㗎，揾你好艱辛啊！哇！你使唔使啊？揸住頭車撞入堂度咁撚誇張？大龍哥，你喺呢度唐朝咁耐，有冇學識如來神掌或者獨孤九劍？我係現代人嚟㗎，邊度可能學識如來神掌？細佬你傻㗎？大龍哥即是話獨孤九劍，整兩招獨孤九劍嚟睇。古代人嘅劍招學識幾招俾你睇。今日唔使獨孤九劍，我用一套滅尋斬魂劍，介你見識下什麼叫真正嘅劍威。快坐好！